咁咧頭先喺會議室又發現咗同事留咗隻杯，咁我哋咧都好想知道究竟杯咧有幾污糟噶，因為我發覺咧呢個同事應該冇洗杯，你睇有漬嘅，哎呀，即刻試下。污咗個廁所啊！污咗個廁所啊！5841啊！你叫呢個同事反省下，唔該，點解冇污咗個廁所？佢自己隻杯飲唔飲得落水先？cut 咗佢啦，嚇得我要幫佢洗杯。好，再試，睇下有幾多，吹乾少少先。26，哇！我覺得個數字好誇張咯，幾多倍啊？可唔可以錄個計數機幫我計一計，幾多跌咗幾多 percent 啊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大家咧真係咧，我覺得我揾到呢個辦公室嘅暗藏危機啦。你哋一定咧唔會日日洗杯，我都唔得閒走去 pantry 洗杯，但係咧你可以噴 AQ， 起碼日日都噴一次啊，或者飲之前都噴一次啊，咁係會安全好多㗎。